多啫嚟嘅，點解搞雲騰嘅？唔好太急，落之前揩多少少龍啊！呢度先能揸住。有呼應啊！睇呢個格嚟咯，咁多款格。我畫唔同嘅，因為我就通常一筆過。快落。太長啦佢延伸，一長佢就睇到佢唔皮嘟嘟㗎。呢度係睇到個少少嘅呢邊嘅位，呢個好小心啊！其唔係點解佢唔好睇啊？呢個旗啊係啊，呢個係衰旗，呢個睇個兔旗。呢個睇到少少啦，透視問題。呢個外面剛剛美期，通常美期咁一頭畫啲咩嘢㗎？畫咩就水濕多啲啦，比較淡啲啲。點樣都係淡得好啊，透明啊！你都係揩少少，咪揩多落筆。點樣去瀟灑啲？睇到先，睇先。筆我將大筆啊，另一筆啊，瀟灑細筆啊補下。我依家咪睇多少美期啊！攞油喺嗰度咯，唔愛都得㗎啦，愛就完你先啦。而家睇下實冇咩濕啊筆啊，乾乾地啊，輕輕掃下就可以得。呢係基本啊，因為我濕筆畫啊，驚你啊學壞師啊，你控制唔到，唔好急啦。套係留多啲白，唔係因為咁裏邊有啲透視層。好似啊趁佢啊濕微濕咁啊嘛，濕太濕唔好加啲啊，微濕啊嚟呢度淋多少嘅。佢呢度入邊啊深啲啊。咁裏邊有啲立體嘅。而家畫到水順啦，水順又用濃墨好，中墨好。而家啲墨啊溝水埋啲水汪汪，最好唔好用細筆畫，因為嘴唇啊線條厚啲啊，變個嘴唇比較有厚度啊，就可以定你畫。眼用濃墨啊，探下睇太濕唔咧走啊樣啊！唔得，要畫佢嘅眼皮嘅少少，呢度冇咩睇嘅，俾個美遮佢。呢睇少少眼，留翻個高光啊，咁樣就容易睇到眼啊。
呢啲好重要嘅一世嚟嘅。呢度有多咗龍脈啊，唔好嘥。你頭嗰度話你畫重啲近對準，重啲乾咧又睇到佢喺度龍，呢度淡喺度淡嚇。好似我哋熟手㗎，你用唔使自己筆啦，你又識用筆啦嚇，唔覺嚟畫拉正佢，點解佢唔會粗魯咧？輕輕唔好大力撳嚇。唔好太拘謹，瀟灑啲。有勢又太功德啊，因為呢啲本來都唔係功德啊。跟住佢認你，我哋應該係㗎啦，好緊，小心啲啊！你點都好睇，你就比較佢認比較好睇啲。如果到時候啊畫完開咩啊，最後點睛啊，你睇到眼高光流咗唔夠啦，你咪喺個鏤空度點一點合咁樣，咁樣佢就比較濕啲啊。